Hello Hello，大家好啊！見到我嘛？如果咧見到我嘅話，又聽到我把聲清楚嘅話咧，麻煩喺個留言區裏邊俾個一字啊！咁多位早晨，睇下收唔收到大家嘅一字先。啊，OK OK，thank you thank you，係啦，好，大家咧今日咧嚟講咗啦，梗係咧好想去知道啊，認識下我哋而家嘅科技點樣可以幫到我哋嘅 SEN 仔仔女女啦。咁咧好感恩今日咧就可以揾到阿 Sarah 再次嚟到我哋當中同大家做分享嘅。Sarah 喺度嗎？喺度。喂，早晨，Sarah。早晨。係啦，好嗱，大家咧而家我哋個講座咧就正式開始噶啦。哦，麻煩下一頁，好，介紹下 Sarah 先。Sarah，我講漏咗你補充啊自己。OK OK 好啦 OK。，Sarah 咧係 WeBrain 上智嘅創辦人啦。佢其實咧都係一本叫做《SEN 急救手冊》嘅作者。咁 Sarah 咧其實佢喺浸會畢業啦，咁主力咧就係去收呢個幼兒教育啦，同埋特殊教育文憑咁樣樣嘅。咁而家佢係哇，其實我認識咗 Sarah 都已經有一段日子啦。絕對係一個資深嘅兒童及家長輔導訓練嘅導師嚟嘅。早前阿 Sarah 都去韓國去做一啲神經反饋嘅培訓啦。咁而家都係一個 certified 嘅培訓導師同埋諮詢師，係咪啊？係啊，冇錯。係啦，咁所以咧，你都好願意去將你學到呢一個嘅知識去同我哋分享啦。咁你而家嘅工作好多時都係圍繞住呢一班仔仔女女，即係我哋呢一班仔仔女女，咁去提升佢哋嘅各方面嘅能力啦。陣間你咧可以同我哋分享多啲啊。好啊。好，下一頁。今日咧，我哋嘅課題就係神經反饋，會講幾樣嘢嘅。第一樣嘢就係話神經反饋嘅技術啦。第二樣嘢咧，我哋就會去了解下，原來呢個大腦有7個指數係會攞嚟去分辨我哋認識讓我哋知道咧，原來我哋嘅大腦係嗰個情況係點樣樣啦。第三就係有乜嘢腦效能力嘅訓練係可以點樣去幫助我哋去做一啲提升能力啦，同埋佢嘅操作係點樣樣啦。有好多家長都會問㗎，唔同嘅年紀嘅仔仔女女，佢哋做呢啲訓練有冇幫助㗎？咁 Sarah 陣間亦都會同我哋去做一啲解答啦。咁呢一樣嘢咧，就相信對於唔同年階嘅家長仔仔女女嘅家長嚟講咧，都係好想去知多啲嘅。好，跟住咧，係。我哋去到11點半咁上下啦，我哋咧就會有Q&A 嘅環節。咁其實咧喺我哋呢個講座登記嘅時候咧，都有部分家長會已經留低咗一啲查詢嘅。咁啊陣間阿 Sarah 喺個分享嘅過程當中，亦都會去回應部分嘅家長啦。咁但係咧有部分咧就會留喺 Q&A 環節咁樣樣嘅。好，下一頁。好，Sarah，咁到你去同我哋做分享啦，麻煩你。好啊，好多謝咧，今日咧有呢個時間啦，同埋有呢個平台啊，Wallace 咧真係好好啊！喺呢個平台咧搞咗好多唔同嘅講座咧，俾家長們咧去認識嚇，亦都可以咧透過講座咧去即係點樣幫你哋嘅小朋友嚇。咁頭先阿 Wallace 咧都簡單介紹咗我啦，咁我就唔再重複啦。咁但係都補充少少，就係我本身自己從事教育都20幾年㗎啦嚇，咁所以咧都見過好多唔同嘅小朋友啦嚇。咁點解會做呢一樣嘢咧？主要就係因為喺個過程裏面咧，發覺原來越嚟越多呢一啲 SEN 嘅問題喎。咁而傳統咧有好多唔同嘅訓練嘅時候，會唔會有其他額外嘅嘢咧，都可以幫到呢一班孩子咧？於是咧我就去去揾有啲咩方法。咁機緣巧合之下咧，就認識咗呢個韓國嘅教授嚇。咁係一個科學家嚟嘅佢嚇。咁所以咧佢就喺今日咧就可以帶俾大家究竟呢樣嘢係啲乜咧？咁可以了解下啦嚇。咁我自己都係好多唔同嘅報章雜誌咧，都有採訪過、訪問過啦嚇。OK，咁主要都係喺孩子唔同嘅小朋友裏面咧，佢哋個唔同嘅階段裏面咧，佢哋面對嘅問題啦，咁所以都做過好多唔同嘅報導啊嚇。OK，咁好啦，咁直接咧今日咧就帶入去我哋今日所講嘅一個主題啦，叫做一個叫認識一啲科技啦嚇。咁其實可能咧，你哋都會係一啲家長們，可能係一啲報章雜誌嚇，或者甚至乎係一啲
傳媒啊，或者係internet 裏面咧都可以睇到啊，其實咧而家原來都越嚟越多唔同嘅科技咧都可以幫助到啲人喎，幫助啲小朋友又好，大人都好嚇。咁啊，有啲微電流啊，呢個咧就係一個明報嘅一個新聞啦。係咪微電流咧都可以醫治到個自閉症嘅咧？咁樣嚇。咁其實咧，今日我所講嘅咧，主要係一個叫做 neurofeedback 嚇。neurofeedback 咧嗰個中文名咧嚇，中文嘅 terms 咧叫做神經反饋，係啦。咁英文咧就叫做 neurofeedback 嚇。其實咧而家 neurofeedback 咧呢一樣嘢咧係一個技術嚟嘅，而呢個技術咧主要係探測我哋個腦嘅嚇。咁啊腦裡面咧其實係主管我哋唔同嘅身體各個部分嘅嚇。咁而 neurofeedback 咧其實喺唔同嘅國家裏面咧，佢哋都做緊一啲研究嘅。咁主要咧，可能有好多人都會知道咧，其實 neurofeedback 咧佢就發明咗好多唔同嘅一啲儀器啦嚇。咁啊醫院裏面咧有好多儀器咧，都係透過 neurofeedback 咧去研發出嚟嘅喎，例如 CT scan 啊、PET scan 啊咁樣嚇，佢都係一個 scanning 嚇，一個我檢測嚇一樣嘢嚟嘅。咁而 neurofeedback 咧正正咧就係透過個腦嘅檢測咧，我哋就可以睇到一個人嗰個狀態係點啦嚇。咁一啲著名嘅國家，例如德國啊、美國啊，佢哋都咧而家都越嚟越多咧係去研發呢個 neurofeedback，可唔可以再咧去做一啲其他嘅嘢，去幫助到我哋而家面對嘅問題咧嚇？咁咧，其實大家都可以了解下喎，原來腦部咧，其實喺唔同嘅位置咧，其實咧佢就係唔控制我哋唔同嘅各個部分嘅。我相信咧，如果好多一啲SEN 嘅媽媽咧，都好成日都聽到咧一啲一啲專業人士成日講前額葉啊嚇。咁因為咧前額葉咧其實就控制咗我哋咧唔同嘅各個部分嘅，主要係解決問題啊、一啲計劃啊、行為控制咁樣嚇。另外咧就係一啲譬如裂葉啦、頂葉啦。咁咧佢都係頂葉咧，主要都係控制我哋啲感官啊，一啲小肌肉嘅協調啊嚇。咁而顳葉咧，主要就喺啲記憶區同埋情緒上邊嚇，佢都會去掌管嘅。咁但係可能咧，大家都知道咧，其實簡單啲腦咧，可能就分為左右腦啦嚇，係啦。知唔知道左腦咧，我哋大概係控制我哋啲乜嘢㗎？或者咩人咧個左腦會特別叻啲㗎？你可以喺 chat room 度講下喎。左右腦有咩分別咧？啊，左腦叻啲嘅人會係點啦，或者係右腦叻啲嘅人係點啦？嚇，係啦，睇下大家有冇反應先。好，係啦，大家好似好含蓄喎。左腦同右腦最主要控制係乜嘢嘅分別咧？或者喺功能上有咩分別咧？我知道咧，左腦就我驚我講錯，我成日將左右搞亂咗係啊，啦。好多人都會成日分錯嘅，係一個咧就係理性方面啦，係，係啦，Angela 講得啱啦，左腦係理性思維啦，嗯，有啲就係講緊一啲art 嘅嘢啦，係啦，art 嘅嘢啦，咁就係 art 嘅嘢好似係右腦係咪啊？右腦冇錯啦，係啦，左好啊，腦就有啲家係長都好清 logical 楚。多啲嘅，係冇錯。好啦，嗱，左右腦有咩分別啊，咧？嗱，如果左腦叻啲嘅人咧，可能佢就會係邏輯啊、推理啊能力會比較強啲嘅。咁好似一啲律師啊，或者係會計師咧，佢主要都係左腦嘅人咧，係比較強化啲嘅嚇。咁而右腦強嘅人咧，佢就會可能就係好講情感啦，好講藝術啦，好叻 music 啊，好叻一啲空間，好着重空間嘅，好需要空間嘅人啦嚇。咁所以咧，你都可以留意下你嘅小朋友究竟佢會係邊一邊咧？咁但係咧，我哋咧重點一樣嘢嚇，各位家長們留意一樣嘢咧，就係記得就係一定要左右腦要協調，咁樣咧個腦先健康嘅，就唔能夠咧側重一邊嚇。成日咧都好多人問我哇，老師可唔可以開發右腦多啲係咪好啊？咁樣其實咧我哋就會重點咧，我就會覺得重點就係一定要左右腦平衡咯。越平衡嘅人咧，佢嗰個發揮佢個腦效能功能咧就越強啦。所以你要見到呢個腦裏面，如果佢係喺一個某一個位裏面佢出現問題嘅話咧，你就會發覺佢喺行為啊或者係各方面咧，佢就會出現咗少少嘅問題啦。咁所以咧腦裏面咧最好就係喺唔同嘅位置裏面，佢有唔同嘅協調嘅能力提升咧就最好啦。成日都會話啲觸感一定要捉得好咁樣嚇。OK。咁所以咧，腦裏面咧就係掌管住我哋身體嘅各個部分嘅嚇。OK。
咁咧今日講嗰個 neurofeedback 咧，其實係一個技術啦。我頭先所講下呢個技術咧，其實咧就可以研發到好多唔同嘅儀器啦。嗱，你而家見到呢個儀器咧，佢都係 base on 一個叫 neurofeedback 咧去研發出嚟嘅。佢主要咧都係探測個腦喎。但係咧，如果你見到呢樣嘢咧，就好驚啦，係咪啊？哇！要把戴喺個細路嘅上邊咧，你會比較驚啲啦。小朋友都未必肯戴啦嚇。咁但係咧，而家科技越嚟越發達啦嚇，進入呢個 AI 年代啦嚇。咁啊，所以咧就會可以咧用一啲簡單嘅儀器咧都可以去做到嘅。咁如果咧大家都可以去理解到咧，其實原來即係美國啦嚇有一啲即係研究顯示咧，發覺 neurofeedback 咧可以對一啲 ASD 即係自閉症嘅小朋友啦，或者係 ADHD 嘅小朋友咧，佢哋係幫助係特別大嘅嚇。咁啊，如果有興趣嘅咧，就可以睇下究竟呢一個係美國裏面咧其中一個研究，用一啲自閉症嘅小朋友咧，去透過 neurofeedback 咧去幫佢哋嘅嚇。有興趣可以睇一睇啦嚇，家長們。咁好啦，你又話啦，咁 neurofeedback 呢樣嘢，或者係我哋點樣去運用呢個技術咧？咁樣咁呢個技術咧，就其實我今日所講嘅其中一樣嘢咧，就係用頭帶式呢一個咧，就比較簡單容易嘅咧。佢就係去做一個量度嘅工具嘅。咁喺量度嘅過程裏面咧，你就會可以知道咧個 brain 我哋個腦嗰個情況係點。咁另外咧就係如果結合咗另外一個我哋叫做conditioning 嚇。我哋一個叫做中文叫做條件式嘅反射嚇，呢一個技術咧就可以做到訓練嘅。咁我而家講下嗰個條件式反射，可能大家都會知道係啲乜嘢啦。細個可能都會學過嚇，喺 bio 裏面咧都會學過呢樣嘢啦。就係譬如當你訓練個狗仔嚇，咁你咧3下叮叮聲咧就有嘢食噶咯喎。咁當你咧如是者200次之後啦，其實咧嗰隻狗仔咧佢就會自動聽到3下叮叮聲咧，佢就會有流口水呢個現象啦。主要就係因為佢將3下叮叮聲有嘢食呢一個條件咧擺咗喺個腦裏面。當佢如是者去做嘅時候啦，咁腦咧佢個腦咧就會自動就會形成咗你有呢個條件，所以一聽到3下叮叮聲咧，佢就知道有嘢食啦。咁樣樣，呢個咧就係條件式反射嘅其中一個我哋叫做原理啦嚇。咁其實人類學習都係嘅。其實你想象下，譬如當你去游水，你不停練呢個動作嚇，練下咧，當你跳落水，你就自動就會用嗰個動作去游水噶啦嚇。咁呢個咧都係一個條件式嘅反射呢個原理咧去學習嘅。OK，咁而 neurofeedback 今日我所講嘅 neurofeedback 再結合呢個條件式嘅反射咧，其實可以做到訓練嘅。係啦，咁呢度都補充少少啦。嗱，譬如一啲哈佛大學啊、劍橋大學啊，一啲著名嘅大學咧，佢哋而家咧都好多唔同嘅 paper 嚇，有一啲文獻咧，佢哋都係去做緊一啲研究，究竟 neurofeedback 係咪真係可以幫到一啲 ADHD 啊、ADD 啊或者係唔同嘅情況嘅小朋友咧咁樣。咁呢一度咧都可以睇得到嚇，咁所以咧就會見到佢嗰個文獻，可以大家去睇下㗎嚇。OK。好啦，咁直接咧就講下啦。究竟咧我哋嗰個情況係點樣去做呢個評估同埋訓練嘅咧？嗱，一陣間咧，如果有時間嘅話咧，我哋都會可以播下一啲見證俾大家睇下嘅嚇。OK，咁咧嗱，而家咧家長們咧，你就可以見到咧，我哋呢度咧有個頭帶嚇，呢個頭帶咧就係結合咗我哋嘅 neurofeedback 嗰個即係嗰個技術咧去研發出嚟嘅。佢前邊咧其實係有3個點咧，有3個 touching point 咧，係擺喺我哋前額葉前邊嘅。咁佢係一個量度嘅工具嚟嘅啫，唔好聽到腦電波就會電你喎，絕對唔會電你嘅嚇，所以係唔會電，唔係頭先所講嗰啲微電流，不是係啦，呢一個唔係嘅，主要咧呢一個腦電波儀器咧係一個量度嘅工具嚟嘅。咁我哋呢一套儀器咧，主要就係嚟自咧韓國嘅，韓國已經有40幾年㗎啦嚇。咁主要咧其實佢係利用大數據咧去 back up 住成個系統嘅。咁因為頭先所講啦，量度自然就會有一啲指數嘅，或者係一啲 data 啦嚇，我哋叫做咁一啲 data 裏面咧，我哋就會透過 data 咧去做一啲分析嚇，咁睇到每個人咧個情況係點啦嚇。咁所以呢一套儀器咧，主要都係利用數據咧去 back up 住成個 system 嘅嚇。OK，咁喺韓國咧，其實咧佢去做喺學校啊或者醫院咧都比較多用嘅。咁最近我啱啱咧就去同韓國教授去做交流啊。咁佢同我講咧，佢話而家咧做好多老人家係啦，老人家大家都知啦，老人家如果係一啲神經系統有問題係啲咩嘢問題啊？
我諗大家都會知啦，就係一啲譬如認知障礙啊，嗯嗯，係啦係啦，或者係我哋叫做譬如帕金遜症，帕金遜病啦，係啦，冇錯啦，嗯帕金遜病啦，認知障礙啦，甚至乎係中風嘅人，係啦，中風嘅人咧都可以透過 neurofeedback 咧去幫佢嘅。咁佢而家咧做好多一啲老人家OK，因為過往都做幾有多孩子嘅，而家做緊老人家。咁其實咧，所以咧大家就問啦，究竟啲乜嘢小朋友咩歲數可以用咧？我可以講俾大家聽，係4歲到老人家都可以用嘅。就算我呢個年紀都可以用嘅，我自己都有用嘅OK，係一個好安全、非侵入性、冇副作用嘅一個儀器嚟嘅，咁所以咧大家好安心咧去用嘅。咁佢有晒認證啦認證啊，譬如一啲我哋叫做證書，佢係做過好多研究發覺呢個真係好安全性好強嘅一個儀器，可以幫到人嘅咁全球大概有200個點咧都用緊呢一套儀器好啦，咁我就可以講啦，究竟呢個儀器咧可以做到檢測嘅嘛？頭先所講，我諗咧大家咧都深信咧都試過啦。譬如一啲我哋嘅小朋友，如果出現一啲問題咧，佢就會去做評估嘅。平時做評估係咪咧去到一個即係去到檢測中心裏面咧，佢就要問100條題目。然之後咧就又要觀察小朋友，可能咧要觀察小朋友個幾兩個鐘，究竟係有咩問題？咁可能咧做一個評估咧，傳統式嘅評估，可能佢哋就要可能用緊2-3個鐘頭時間咧，先至可以做到嗰個結論出嚟嘅咁同埋有啲人就會話比較我哋叫做即係好個人化，即係嗰個檢測者佢個觀察力咧去判斷嘅。咁而家我所講嘅呢一套評估咧，其實佢利用嗰個檢測儀器呢個頭帶，再結合我哋裏面咧電腦有一個評估嘅一個模式咧，佢就可以做到個評估。好簡單，其實5至10分鐘咧就會出現咗份報告噶啦。今日咧可以同大家講下呢7個指數裏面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個腦嗰個狀態噶喎。第一個咧叫做 BRQ 呢個 BRQ 咧我哋叫做係一個基礎節律啦呢樣嘢咧其實咧就可以睇到咧一個人咧佢個腦嘅運行速度我哋咧有個單位咧叫做 Hertz 一個叫做 Hertz 嘅單位咁呢個單位咧其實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個腦嗰個運行嘅速度究竟係咪正常嘅速度太快定係太慢太快嘅人咧就係比較急嘅個人譬如一啲 ADHD 嘅小朋友咧，佢嗰個腦波咧係偏快嘅咁所以咧佢會係好急啦、好衝動啦咁呢個咧就係比較係我哋個腦運行嘅速度快嘅小朋友或者係一啲人啦咁佢嗰個情況嘅。咁甚至乎咧，太快嘅小朋友咧，有機會就係一啲資優嘅小孩子啦。資優嘅小孩子咧，佢都有佢嘅問題嘅，所以都係列入 SEN 類嘅一個孩子咁太慢會出現咩問題咧？太慢嘅小朋友咧，可能就會有學習嘅遲緩啦，或者經常唔記得嘢啦，甚至乎咧成日拖啲嘢拖，我哋叫拖延症啦咁喺孩子裏面咧，就主要都會見到呢個情況。咁如果係大人去測試嘅話咧，咁可能就會見到，譬如頭先所講嘅帕金遜病或者係一啲腦退化嘅老人家咧，佢個腦係特別慢嘅咁呢個咧就係會睇得到啦。另外咧呢個 BRQ 裏面咧都會睇到咧，我哋叫做睡眠質素你瞓覺瞓得好唔好好緊要㗎喎，特別係小朋友啦小朋友瞓覺瞓得唔好啦，第二日就冇精神去學習啦。咁所以有啲人成日問我咪衰，我個小朋友咧好唔專注㗎，究竟係咩問題咧？咁有啲小朋友係因為佢瞓覺瞓得唔好，所以咧佢就會導致到佢第二日咧佢嗰個專注力啦。咁大人你自己都可以設身處地諗下啦。如果我今日瞓得唔好，我今晚瞓得唔好啦，我第二日都冇精神去處理我嘅事。小朋友都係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會透過呢個即係個檢測，就會知道佢個睡眠質素好唔好。睡眠得長唔代表瞓得好嘅喎咁家長們咧都可以俾啲小貼士大家啦。究竟可以點樣睇到咧我個小朋友瞓得好唔好特別佢咧如果個小朋友喺瞓覺嘅時候成日都反嚟反去啦360度轉啦，甚至乎咧啲被鋪咧都會跌咗落地下咁樣。咁呢一啲咧就係佢個睡眠質素唔太好啦。個腦仔咧喺個夜晚嘅時候仲開着機咁所以咧佢會有呢一啲動作，甚至乎咧有啲小朋友係會磨牙啦，係咁講嘢啦，或者係咧佢會
起身啊嚇，有個如果佢經常性喺半夜度起身嘅話咧，係一個唔健康嘅狀態嚟嘅嚇。咁咧即係話咧，佢個睡眠質素咧會特別差、特別弱啦嚇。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可以透過 BRQ 呢個指數咧去睇得到嘅。另外第二個指數咧叫 SRQ 啦嚇，呢個指數咧可以睇到人咧佢個腦仔有3樣嘢嘅。第一樣嘢就係佢嘅放鬆度啦嚇。如果個特別係一啲 ASD 嘅小朋友嚇，一啲固執性行為比較高嘅人咧，佢嗰個腦嘅放鬆度咧就特別差嘅嚇，佢咧唔能夠咧可以好容易個腦放鬆去或者係接受一啲新事物啦嚇，咁所以咧可以睇到腦嘅放鬆度啦，另外咧就可以睇到個注意力度嘅，同埋個專注力度嚇。專注力好容易明白啦，專注力咧就係當你去做一樣嘢嘅時候，你能唔能夠專注啦嚇，咁而注意力咧就係當你做嘢嘅時候，你側邊發生緊一啲事件，或者你會唔會好容易分心咧？咁呢一個咧就係注意力度啦嚇。咁所以咧3個咧就可以喺 SRQ 裏面睇到嘅。另外第3個 ATQ 咧，我哋正正就攞呢一個注意力度去出嚟睇啦嚇。咁呢樣嘢咧就會睇到佢究竟係咪屬於一啲 SEN 小朋友。我哋透過數據同埋圖像咧，大概就可以分析到呢位孩子咧，佢係咪屬於啲 SEN 嘅情況啦。咁而第4個咧情緒指數啦，情緒好緊要啦嚇，咁大家都明白㗎啦。呢個情緒咧，如果越控制得唔好嘅話咧，佢就會衍生好多唔同嘅問題出現。咁而呢個情緒指數咧，我哋正正咧就係睇到一個人佢個檢測者佢能唔能夠控制自我、控制情緒能力夠唔夠高啦嚇。如果一個自我控制情緒能力唔夠高嘅人咧，佢會係經常發脾氣啦嚇，又或者過分地嚇將啲嘢收埋唔講啦嚇，就會成日喊啦嚇，抑鬱症嘅人啦嚇，呢一個咧指數可以睇得到佢係咪偏向抑鬱嘅人啦嚇，定係偏向咧佢係一個好容易狂躁或者好容易猛震嘅人咧？咁喺呢個情緒指數都可以睇得到嘅。重點咧就係希望透過呢個指數睇到佢係能夠控制情緒嘅一個人嚇，即係話當你有負面情緒嘅時候，你能夠識得處理啦，喺適當嘅環境啦，適當嘅對住適當嘅人咧，去宣泄你自己嘅情緒嚇。咁呢個咧就係個 EQ 指數啦。咁另外就係 ASQ 啦嚇，呢個就抗壓指數咯喎。每一個人咧，其實咧佢都會去面對一啲壓力嘅，特別係小朋友。而家啲小朋友啲壓力都好大㗎喎嚇，係咪啊？返學返好長時間啦嚇，咁啊，所以除咗係學習嘅壓力之外咧，其實佢哋嘅朋輩壓力咧，而家越嚟越多嚇。點樣唔識同人相處啦嚇？咁呢個嘅朋輩壓力啦，甚至乎咧係屋企嘅壓力啦嚇。咁啊好多壓力咧，究竟當你有壓力或者有問題嘅時候，你識唔識得去 handle 咧？你識唔識得去處理咧？嗱，好多小朋友咧嘅 ASQ 都特別差嘅，係咩意思咧？當佢哋面對問題，第一時間見到個問題出現咧，佢就會選擇逃避嘅嚇，就係話我唔識做啊，我唔中意做啊，我唔想做啊，成日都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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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嘅嚇，唔中意、唔想同埋唔識嚇，一見到問題就咁樣樣嘅啦嚇。如果你頭先啱啱講到呢個 ASQ 咧，令我好快想到其實我哋開咗學舞機咯，係咪成日都見到有啲中學生跳樓啊咁樣嘅？係啊其實呢一個係啊。其實呢一個真係都即係我突然間想起，其實呢個抗壓指數，如果可以早啲去認清楚嘅話，可能都對大家有啲幫助。對啊，其實而家我而家都好心傷，每一日打開報紙咧，特別呢個3月份啊嚇比較多係因為佢哋可能要派即係成績嚇，或者嚟緊要考 DSE 啦。係啦，又要考試啦，咁所以咧好多特別青年人啦嚇，咁佢都會有呢個情況。所以當你面對壓力嘅時候，你能唔能夠去處理啦，或者去面對咧？呢個好緊要啊！就算小孩子佢哋都有壓力嘅嚇。咁啊，另外咧就係第6個指數啦。係啦，呢個指數咧。sorry，補充少少嗰個抗壓指數咧，如果越高嘅人咧，佢會點嘅咧？佢越好嘅小朋友咧，佢就係當你俾好多嘢佢做，佢都能夠去慢慢去處理，或者係佢有個心態就係話：好啦，等我試下啦咁樣。你細心諗下，家長們細心諗下，你個小朋友會唔會成日同你講：好啦，媽媽，我試下啦咁樣？如果佢能夠成日都咁樣講嘅話咧，就係佢個抗壓指數比較高嘅小朋友啦。
咁如果佢成日都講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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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嘅話咧，咁佢就抗壓能力比較差啦。呢個你可以係做下一啲小統計啦嚇，咁樣樣啊。咁另外第六個 ACQ 咧，呢個就腦活躍指數咧，主要係俾老人家嘅嚇。咁啊呢一個咧就好簡單理解啦，就係話你有冇用到你個腦㗎嚇。咁呢一個咧就係個腦活躍指數咧可以睇得到嚇。咁第七個指數咧就好想同大家分享，呢個好緊要。頭先我一開始嘅時候咧都有同大家講啊，究竟一定要咧係個左右腦必須要平衡先得嘅。如果唔平衡咧，佢會出現一啲咩問題咧？如果佢唔平衡嘅話咧，佢會出現幾個問題嘅喎。第一樣嘢咧就係因為個腦同我哋唔同嘅器官裡面咧，佢唔能夠協調嘅話咧，佢就會出現啲問題啦。特別係腦同個口啦，腦口唔協調嘅人咧，佢就會有語言遲緩啦嚇，佢咧唔講嘢成日咦啊，或者係咧佢成日講啲嘢咧係冇重點嘅，特別 ADHD 嘅人啦嚇，咁咧佢講好多廣東話，講10句廣東話，但係咧你聽極都聽唔明嘅喎，佢咧成日都組織唔到一句，其實一句就講到嘅啦，但係佢咧永遠都組織唔到嘅，咁呢個就係腦同個口嘅協調咧弱啦，因為 ADHD 嘅小朋友咧個腦係特別快嘅，個嘴巴咧就跟唔切咁樣樣咯嚇，咁啊呢個就係個語言上面嘅個問題啦。另外如果左右腦平衡指數出現嘅話，差嘅話咧，佢另外就係腦同個四肢嘅協調都弱嘅嚇，有啲孩子咧成日都話左腳會棘右腳嘅，有啲媽媽成日話啊唔知點解佢成日行下路咧都左腳棘右腳嘅喎，咁嗱呢啲咧都係腦同個四肢嘅協調唔好啦，佢就會出現噶啦。咁另外咧就係而家成日都講嘅讀寫障礙啦。嚇，讀寫障礙咧嗰個原因咧，主要就係你個當你去學習一樣嘢一件事，將佢擺入個腦，由個腦度出嚟咧，我哋就話棘棘地啦。佢一棘嘅時候咧，佢就表現唔到出嚟啦嚇。咁所以咧，讀寫障礙嘅孩子咧，佢通常咧都會有幾個問題，寫字嘅時候會調轉啦嚇，或者係咧讀極都讀唔到啦嚇，跳行讀啦。甚至乎咧係記唔到啊！嚇，温咗好耐書咧，永遠都記唔到嗰個字。咁原因就係當佢將一啲嘢擺落我個腦嘅時候，佢個過程裡面咧，佢唔能夠順暢啦。咁所以咧，佢就會有一個我哋叫左右腦唔平衡嘅情況出現咯。嚇，咁而呢7個指數咧，大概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個腦裡面咧，佢嗰個情況係點樣樣嘅。好簡單，5至10分鐘就可以出現到噶啦。嗱，呢度咧都有個份報告啦。嚇，咁呢份報告咧主要都係透過透過數字同埋圖像咧去表達嘅嚇。咁咧而家俾你睇下咧一啲我哋叫做腦電圖啊嚇 EEG。嗱呢個咧係一個正常嘅腦電圖嚇，越少粉紅色咧就係越好嘅嚇。咁一啲粉紅色嘅狀態啦嚇，即係譬如頭先所講嘅左右腦唔平衡啊、專注力啊，或者係過度活躍症啊，甚至乎係 ASD 嚇自閉症嘅小朋友咧，佢個粉紅色場係特別多嘅。粉紅色係代表乜嘢咧？粉紅色係代表咧嗰7個指數一唔達標咧，佢就出現噶啦。所以呢一個咧係一個 conclusion 嚟嘅，即係會睇到嗰7個指數，如果一唔達標咧，佢就會出現嘅嚇。哇，係真係好明顯噶喎！係啊，好明顯㗎，因為佢透過腦電波咧，我哋叫做去表達出嚟啦。咁啊，如果再睇多啲咧，就係如果藍色越多咧，就係佢開嘅腦嘅個區裏面咧係開得比較多嚇。咁啊，所以我哋透過圖像咧，大概可以睇到一個人嗰個檢測嘅情況係點樣樣咯嚇。OK，咁啊呢啲有啲 before and after 啦，你會見到咧，當粉紅色越嚟越減少嘅話咧，即係話佢嗰7個指數咧越嚟越達標啦。咁佢咧就會呈現到呢個情況咯嚇。咁而家長們咧就可能會睇到佢行為上嘅改變嘅。咁我咧就可能就睇到佢嗰個即係嗰個變化係點樣樣咯嚇。咁你就會話啦，咁我哋可以透過啲咩方法可以令到我哋個腦健康啲咧？咁樣咁啊有幾樣嘢咧可以額外講下啦嚇。咁第一樣嘢咧就係家長們咧就最緊要第一樣嘢咧就係要俾小朋友要多運動咯嚇，physically嘅運動喎。每日咧要俾小朋友咧出去街度做下運動，係啦，咁呢個係必須嘅。如果做得運動越多嘅人咧，佢個腦仔咧就會精靈啲噶啦。OK，第二樣嘢咧就係要少啲甜嘢啦，糖同朱古力咧係會影響我哋嘅腦嘅發展嘅，係會越嚟越慢嘅。特別拖延嘅小朋友咧，一定要食少啲甜嘢嚇。
譬如過度活躍症都係㗎，當佢食咗一啲甜嘢咧，佢就會好 high 㗎啦。咁所以甜嘢必須要減少啦。第三樣嘢咧就係電子產品啦。電子產品咧一定要減少嚇，因為咧嗰啲閃閃閃咧，其實咧就會讓到我哋個腦咧去接收信息咧係會有障礙嘅。當你去做一啲嘢係唔係閃閃閃唔喐嘅嘢嘅時候咧，佢就做唔到或者係接受唔到呢個信息啦。咁所以一定咧係要減少嗰個flash time 嚇，咁咧你個腦咧先會健康嘅。OK。咁呢三樣嘢咧，家長們記住嚇，即係喺屋企啦，對住即係湊小朋友嘅時候，盡量去做得到咧。其實你個腦咧就自然就會健康㗎啦。想像下，好似你細個嘅時候，冇乜糖，冇得朱古力嚇，成日都周街跑嚇，跟住咧就我哋更加啦，我哋細個嘅時候啲電子產品好少啦，咁我哋個腦咧係特別精靈啲嘅。但係咧，你如果發覺咧越嚟越多 SEN 嘅小朋友出現咧，主要就係呢三樣嘢咧，會導致到或者我哋係stimulate到我哋出現呢一啲問題啦。呢度咧，我作為一個 SEN 嘅爸爸咧，我真係語重心長咧，同啲同路人兄弟姊妹提一提，千祈唔好為咗一時方便而去係，養成一個俾電子奶嘴俾小朋友嘅習慣。其實咧，特別係細仔啊，即係我見好多咧，當習慣咗用呢個電子奶嘴嘅時候咧，慢慢咧想戒都戒唔到。對啊，咁真係好影響咗佢之後嘅作息啦，同埋嗰個生活習慣。慢慢去大個咗之後，佢要升學啦，繼續升學啦，或者出嚟揾工做嘢啦。其實佢嗰個態度咧，真係由細就要去培養出嚟。咁呢個電子奶嘴，某定程度上真係成為佢哋一個好大嘅難處咯。呢個真係要趁早就要戒掉。係啊，嗱，我俾啲 reference 大家啦，係話嚇，但係完全冇又唔得個噃，咁點咧？嗱，譬如一啲K student 啦嚇，即係讀緊幼稚園嘅，最多每日都係15分鐘咯嚇。咁啊，小學生咁啊，最多就半個鐘啦。係每日嚇最多半個鐘㗎咋，係啦。咁啊，中學生咁你有陣時你都控制唔到㗎啦。我哋而家咧幾多中學生嚟咧係去我哋叫 game addiction 啊，遊戲上癮症嚇。咁啊都係需要嚟咧幫手咧，令到佢可以減少啦嚇。咁係啦，呢幾樣嘢啦。咁啊仲要提一樣嘢就係，當你想俾小朋友睇一啲電子產品嘅時候咧，絕對唔可以係喺夜晚俾佢睇嘅，即係飯後夜晚餐飯後嚇。因為咧佢睇咗之後咧，佢就瞓覺瞓得唔好㗎啦嚇。咁所以咧，爸爸媽媽們可以留意下呢樣嘢咯。咁另外有咩方法可以幫我哋個腦仔精靈啲，或者我哋個腦嘅 function 即係個腦效能提升咧？其中一樣嘢就係利用 neurofeedback 啦，即係利用神經反饋呢個訓練啦去幫個腦咧去做運動嚇。我哋理解性咧，其實呢一套儀器再結合嗰個訓練模式咧，其實係幫緊佢個腦做運動嘅啫嚇。頭先所講啦，一個條件式嘅反射咧，其實就係幫緊我哋個腦去學習嘅。咁同樣道理，當呢一個頭帶呢一條即係腦波儀，再結合一個訓練模式咧，其實佢個背後嘅原理咧，就係結合咗呢個條件式反射咧去學習嘅。咁我哋嘅訓練咧，你會見到我哋嘅孩子咧係會帶實個腦波儀啦，同埋個耳機嘅。喺個過程裡面咧，其實咧佢就係喺度個腦波儀係量度住佢啲腦電波啦。當佢啲腦電波咧 reach 到我哋話達到一個好嘅腦波頻嘅話咧，佢就會話俾個電腦聽，電腦咧相應咧就有個 signal 有個信號係叮叮聲嘅信號，就提我哋嘅腦嘅潛意識一個被動式嘅反射，就話俾佢聽，喂，呢個好嘅腦波頻對你好嘅喎，你記住佢啦咁樣。咁而呢個來來回回咧，佢就係經歷緊呢個neurofeedback 啦，即係神經反饋呢樣嘢啦嚇。咁所以咧，佢係不停訓練嘅過程裡面咧，孩子係會不停咁聽到啲 signal 嘅，而嗰啲叮叮聲咧，正正就係幫你去提升一啲好嘅腦波頻嘅。當你嘅好嘅腦波頻越多嘅時候咧，你就會發覺佢衍生一啲好嘅行為就會越多噶啦。咁所以咧，我哋必須要將一啲好嘅腦波頻係不停咁樣發生，或者我哋叫做要鞏固啦嚇。當你越鞏固一啲好嘅腦波頻嘅話咧，你就會見到佢有好嘅行為出現噶啦。咁所以咧，
呢一個腦仔訓練啦，我哋叫做腦運動嘅訓練咧，佢必須要做得密嘅，一個禮拜要做3次，每次1個鐘，就好似跑步咁嘅原理，你需要去時間去建立嘅，唔能夠一個禮拜做1次咧，佢就會建立得好嚇。咁所以咧，我哋有啲孩子咧係會日日做都得㗎嚇，即係好似你日日幫個腦去跑步嚇做運動咁樣樣咯嚇，佢係冇副作用嘅嚇。咁啊，所以咧最少必須要一個禮拜做3次，每次1個鐘嚇。咁你就話啦嚇，我一個 ADHD 嘅小朋友未必可以坐得定去做呢樣嘢嘅喎，咁嚇。咁而我哋呢一套腦波儀嚇，再係主要咧係透過聲頻去改善個腦波頻嘅。所以小朋友當佢去做呢個訓練嘅過程裡面咧，其實佢除咗可以玩我哋裡面嘅遊戲。我哋啲遊戲好悶嘅，因為我哋要減少 flash time，所以得一個畫面嘅啫嚇，咁啊冇乜 flash 嘅嚇。咁或者咧，佢可以做佢中意做嘅嘢嘅，例如佢可以睇書、畫畫、做功課，甚至乎咧佢係可以玩玩具都得嘅嚇。咁只要咧係做一啲台面嘅活動啦嚇，咁咧佢都可以去量度，因為我哋重點係要量度佢啲腦電波啊嘛。咁所以佢做咩活動嘅時候，佢都會發出腦波頻嘅。咁所以咧，我哋就靜態嘅活動係會比較好嘅。但係就做呢個訓練咧，最好就唔可以睇電視同 YouTube 咯嚇，或者係好多聲音去影響佢啊。例如佢可唔可以不停咁同你講嘢啊？唔得嘅嚇，或者係你去練琴得唔得？係唔得嘅嚇。咁啊，所以咧，因為我哋重點係要孩子要聽到啲聲入頻嚇，嗰啲叮叮聲咧，其實就係幫緊佢做緊訓練，所以你係唔可以 disturb 佢嘅。OK， 咁嗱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整個neurofeedback 神經反饋嘅訓練嗰個情況啦。咁係啦，頭先呢個都提咗啦嚇。咁你可以見到我哋啲小朋友咧，佢哋都係咁樣做嘅嚇。咁啊坐定喺一個格裏面啦嚇，好似自修室咁樣嚇。咁啊佢就每人一個空間去做啦。其實4歲到老人家咧都可以做得到嘅嚇，咁啊老人家都一啲腦退化嘅情況或者記憶開始衰退咧都可以幫到佢嚇。其實主要咧你再想像下，好似幫呢個腦咧去做運動啊嘛，咁就好似老人家想像下就好似打緊100場麻雀咁樣咯嚇，即係幫佢個腦咧個 function 度或者佢嗰個腦效能咧提升嚇。咁呢度咧有個少少嘅個案分享啦。嗱，呢個孩子咧佢9歲嘅，專注力不足嚇，每星期做3次，每次1個鐘。家長們咧，你可以睇到佢個變化啦由最初次腦波嘅時候，你見到佢左右腦都比較多粉紅色嘅咁當佢慢慢做嘅時候咧，佢開始去到10個月冇晒啲粉紅色嘅話咧，咁即係話咧佢對呢個腦訓練咧對佢嚟講係非常之有效果啦。而且咧，當佢做到10個月之後，佢可以唔需要再做噶啦咁當佢 sustain 到我哋叫做鞏固到嘅時候咧，佢係可以唔使做，而且可以係long last 到10年嘅。係咩意思咧？其實就大家你可以想象下，當你去學識游水，喺學游水嘅過程裡面不停練啦，係咪？當你學識咗游水，你10年後都唔落水，你10年後再落水咧，你都會識㗎喎，因為個腦咧已經幫你存在咗呢個記憶咁所以咧，其實我哋係增加緊佢個肌肉記憶咧，其實咧就會你又會發覺佢行為咧未必會倒退咁樣樣好多人咧就會問啦做完會唔會可以會倒退㗎咁樣？咁其實咧，如果佢唔係發生咗一啲特別嘅事情嘅話咧，其實佢個倒退嘅現象唔會咁會有咁去翻最初咁樣樣嘅咁可能5-6個月、4-5個月呢啲情況咧，你都會接受得到咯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案例啦咁如果家長你真係好想了解多啲咧，其實你都可以去我哋買下廣告先，咁就可以去我哋 WeBrain 嗰個 channel 嗰度咧，會睇到我哋唔同嘅小朋友去接觸咗呢個訓練之後咧，佢嘅改變啦咁右手邊呢一位媽媽咧，佢就係左手邊係啦，左手邊呢個媽媽咧，個小朋友係有嚴重自閉症嘅，同埋佢係有限智能嘅，佢從前係上唔到堂嘅，做咗訓練之後咧，佢能夠抄到手冊，能夠專心地咧可以聽到老師去即係去講嘢啦咁另外就係隔離呢個失語症嘅媽咪咧，爸爸呢個爸爸佢係自閉症加失語症嘅，5歲嘅時候都唔識講爸爸媽媽嚟嘅時候咧，佢就話我已經揾到好多唔同嘅training 俾佢噶啦，咁佢就發覺都唔係見得好大嘅效果，於是佢就做咗 neurofeedback 呢個訓練啦咁喺個過程裡面咧，發覺佢好快可能半年6個月左右。
有都已經有爸爸呢啲音啦。其實而家咧到而家你同佢講嘢咧，佢係對答得好好嘅嚇。咁所以咧就可以理解成話。係咪而家唔做呢個訓練咧，佢就唔識講嘢咧？係絕對唔會嘅嚇，因為佢個腦咧已經係開咗呢一個我哋叫做開咗呢個區啦嚇，或者佢已經係適應咗要講嘢呢樣嘢啦。咁所以咧就佢而家係淨係嘴嚼嚼添嘅嚇。咁過往我哋都做過好多唔同嘅即係一啲見證啦嚇。咁有好多媽媽就譬如一啲 ADHD 嘅小朋友，佢係食緊藥物嘅噃，咁可唔可以做咧？咁其實都可以嘅，咁但係嗰個過程可能就要慢少少啦，因為佢哋返學必須要食粒藥，佢先可以定到嚇。咁有啲孩子就會食咗藥嚇，過咗藥效之後咧，再做呢個訓練咧，都會有效果嘅嚇。OK，咁有啲小朋友咧就可能係唔能夠坐定定溫書啊，各樣咧佢都可以透過呢個方法咧去做到啦嚇。咁最近咧喺Topic 呢個報道咧都有講過咧Neurofeedback 神經反饋嘅技術咧係可以幫助到一啲孩子咧佢睡眠啊、記性啊或者專注力嘅問題嘅嚇。咁呢個係一個最近嘅一個報章嚟嘅，上年嚇。係啦，咁成人都可以講少少啦嚇。我哋接觸過有個 depression 嘅老師嚇，咁佢咧就係有抑鬱症嘅嚇，過往咧都食緊藥物嘅嚇，用血清素咧去幫佢控制住自己嘅情緒啦。咁喺個過程裡面啦，我哋同精神科醫生咧就係去即係 mon 住嚇睇住呢位老師。咁喺過程咧大概呢位老師咧就用咗9個月時間咧，佢就已經可以唔使食藥。佢都可以控制到佢個抑鬱症啦嚇，咁所以呢個效果係好好啊！佢話佢個情緒上邊明顯地咧係見到可以同人相處啦，唔會成日處於一個好負面嘅情況嚇。咁所以呢個情況重點就係佢成日有陣時好唔專注做到嘢，咁所以佢透過呢個腦訓練咧，佢都可以幫到佢去處理佢日常嘅生活啦，或者工作上邊嘅需要啦嚇。咁我哋自己本身個中心咧就係喺海洋中心嘅嚇，即係喺海港城嚇尖沙咀嗰度嘅嚇。咁另外我哋都下有唔同嘅點咧，可以幫小朋友去做訓練啦嚇。有5個點嚇，澳門我哋都開咗嘅嚇。咁有啲家長就話啦，哇，下每個星期咧返去中心度做就比較複雜啲嚇，即係啲時間好緊張啊咁樣。咁其實咧呢個腦訓練有個好處咧，就係佢可以買返屋企做嘅嚇，喺屋企好似買咗部跑步機，日日喺屋企跑步咁樣嚇，係幫小朋友咧去做呢個腦訓練啦嚇。咁我自己就寫咗呢2本書啦嚇，SEN 急救手冊1、2咁樣嚇，有機會你都可以睇下啦，係啦。好，咁咧我就講咗好多一啲即係資訊上嘅嘢啦，或者係關於腦神經反饋呢樣嘢嘅。咁我想問下大家有咩問題啊，或者係可以Wallace 睇下。係啊，嗱，啱啱咧有家長已經喺留言區裏邊留言啦。不過咧我想去問咗一啲我哋早前收咗嘅問題先。好，係有家長問到咧其實佢個女佢個仔仔已經係25歲仔啦。咁其實頭先你講過啦，其實年齡上邊其實就冇乜太大問題嘅，都係可以幫到手嘅。我想問一問咧點樣可以好決定你話我要做幾耐咧？定係做3個月咧？做半年咧？做9個月咧？即係嗰個時間性究竟係點㗎？嗱，其實咧，我頭先所講啦，佢主要係用聲頻噶嘛，係咪？咁每一個人咧都唔同噶。如果佢對聲音越敏感咧，就越快嘅。咁所以通常我哋就用3個月咧去做嗰個即係個測試啊，即係嗰個去睇下佢嗰個情況係點。咁中間咧，我哋會個半月啦，同埋第3個月咧，我哋都會去做 check up 嘅。咁另外我都會同家長咧去傾下究竟你個小朋友而家嘅狀態係點啊，咁樣咯。OK，咁即係話其實就係因人而異啦。冇錯。咁3個月就會係做咗個基本測試，睇一睇佢嘅情況係點，咁跟住再睇下佢嘅進度，再估算佢究竟係要用幾耐時間繼續做咁樣樣。冇錯冇錯。咁有啲小朋友咧，佢就好似當呢個係腦運動咧，佢都 keep 住都得㗎，係啦。咁當然你可以停嘅，係可以停嘅咁樣咯。頭先咧，你喺個案分享裏邊咧，有講到一個係較為嚴重嘅小朋友去
同埋係有限智能嘅小朋友，嗯。佢因為做咗呢一個出文嘅時候，咁就有明顯嘅幫助。呢度可唔可以再講詳細少少啊？可以嗱，其實咧，如果爸爸媽媽們你想睇多啲咧，你可以睇片嚇，佢嘅分享係好感動嘅嚇。嗯嗯咁如果你話佢咧，佢個情況咧就係佢係直情喺課室裏邊咧，佢會走嚟走去啦，會打人啦，佢嗯情緒係好容易發脾氣嘅嚇。咁嗯雪呢個 case 佢就係本身佢就係好容易會猛整，同埋好中意出位，經常性咧就會掉嘢添嘅佢嚇。咁佢個過程大概用咗，佢都要用咗1年時間嚇。咁佢係點點滴滴，點點滴滴，佢唔會突然嗯間咧變咗第二個人嘅，佢唔會嘅，佢係少少見果效嘅。咁呢位媽媽同我分享嘅時候咧，佢主要就係見到佢情緒開始好啲先嘅。即係佢開始我哋叫做控制到情緒啦，唔會日日發脾氣嚇，發脾氣咧開始少啲啦。另外就係咧，佢開始開耳仔，我哋叫做佢肯聽下人開仔講嘢，係係啦，聽人講嘢，聽到指令，佢從前真係聽唔到㗎嚇，佢完全唔知道你喺度講緊乜，同埋佢好 self control，佢好 self center，即係佢好自我中心係啦，好自我中心。咁所以咧，佢完全聽唔到。而家佢聽到，同埋咧，佢最特別嘅一樣嘢，佢話：你吹，我見到佢隻眼睛咧都有神啦，即係咧佢係肯望你啊，係佢個眼神接觸係非常好啊！而家係。其實我哋好多自閉症嘅仔仔女女咧，第一其中一樣嘢就係欠缺嗰個眼神嗰個冇錯冇錯。溝通。第二樣嘢咧，就算望住對方講嘢嘅時候咧，其實咧好感覺到佢嗰個眼神唔係好銳利，係好空洞嘅。係，同埋會飄咯，我哋叫做係啊係啊係啦，係啊，飄下。咁你會發覺好得意咧，就係當你做咗呢個腦訓練之後咧，你會發覺孩子嗰個眼睛咧，咦，佢望到你咯喎，hold 到嚇，或者係咧佢真係，因為咧點解佢會空洞咧，或者係會飄咧？原因就係因為佢冇聽你講嘢咯，佢都唔聽你講嘢，佢唔專注。咁所以如果人咧要望住你講嘢咧，先係表達到佢而家係專注緊咯嚇。啱啱咧有個家長喺留言區留言啦，有2條問題啦。第一條問題頭先都略略答過啦。腦波運動要長期做嗎？咁即係頭先都講過啦，係要嘅。咁另一樣嘢咧，佢話如果買咗呢個儀器翻屋企做，咁小朋友咧係唔中意戴耳筒嘅喎。小朋友咧係可能只係能夠戴15分鐘耳筒，訓練時間唔足，有反效果咁樣一啲。即係咯，有冇反效果㗎？如果唔足夠，OK 嗱，其實如果能夠日日做嘅話咧，其實你每日可能做半個鐘嚇都得，一個禮拜最少要做到3小時啊嘛。咁所以如果你喺屋企可以 day 做譬如15至30分鐘，咁有陣時朝頭早做下，夜晚做下都得嘅咁樣樣啦。咁當然你即係越長可以 long last 嘅時間越長越好啦。咁通常自閉症嘅小朋友咧，我建議咧係去中心做下先嘅，因為喺中心做咧，佢慣咗戴條頭帶，當你翻咗屋企再做咧就會好啲啦。因為咧好得意嘅自閉症嘅小朋友咧，佢需要時間咧，我哋叫做輸入程式啊嚇，即係佢要慣咗嗰樣嘢。佢見到佢覺得 OK 啦，你先至去擺喺屋企咧就會好啲，因為屋企第一係佢個地球，你搞住佢，佢就會覺得嚇做乜啊？你無啦啦要俾我呢樣嘢，佢哋好難接受嘅。咁所以但係咧，你先喺中心度做一排時間，做一段時間，再喺屋企做咧，個效果會好啲嘅。如果自閉症嘅小朋友嚇，咁如果真係好容易除啊〜嗰啲小朋友咧，我哋開頭都會俾佢除下戴下，除下戴下，但係久而久之咧，佢就會接受到噶啦。好似雪呢個 case 咧都做到嘅話咧，我相信大部分嘅小朋友都做到噶，係啦。咁但係要一樣嘢咯，我相信阿 Wallace 都會知嘅，就係要個恆心咯。係，你要個恆心啦，同埋個 commitment，因為佢哋每一樣嘢 training 咧都要時間去接受嘅，係啦。咁所以呢一個先至係重點咯，我自己覺得嚇。呢個都係嘅，即係大家如果有部分家長認識我都知道，我仔其實都即係做好多嘢啦。但係做好多嘢嘅大前提，其實就係要嗰個堅持同埋要個恆心。冇錯啦。呢個真係好緊要。好，有一位家長問啦，就話如果要玩呢個遊戲呢個訓練啦，OK，佢仔仔咧就係6歲，不過咧就唔係好識得玩。可以唔玩遊戲㗎。
係啊，係做啲好簡單嘅，可唔可以咧？可以，唔玩遊戲都得。我頭先講啦，重點唔係玩嗰啲遊戲嘅，重點係係聽嗰啲聲頻，所以佢可以做佢中意做嘅嘢嘅。頭先我補充少少咧，頭先嗰個係，家長話啊，佢唔肯戴個頭帶，你俾佢中意做嘅嘢咯。譬如好中意油顏色啊，好中意剪紙啊，好中意畫畫啊，好中意折紙啊，你俾呢啲嘢去做。咁佢當佢分嗯散注意力嘅時候，佢就唔覺自己戴住條頭帶啦。第一嚇，咁而頭先呢位啱啱你呢位媽媽6歲呢個媽媽咧，佢唔玩遊戲都得㗎，佢主要聽聲頻嘅啫嘛。咁佢可以成個嗯鐘裏面咧，佢可以我有個小朋友係不停畫畫咯，或者睇書，係啦，嗯成個鐘喺度睇書嚇，咁佢中意睇書就得啦，咁樣咯，但係嗯，就唔可以睇 YouTube 啦，咁咯。係一啲靜態嘅活動啦，冇錯冇就錯冇錯，就唔係會去睇 YouTube 睇電視嗰類啦。係啦係啦係，係啦，冇錯譬如話冇錯睇書啊，做一啲桌遊都 OK 嘅。冇錯冇錯。係，好，嗱，我哋呢個講座咧就唔講錢嘅，咁所以咧我見到有個家長就問，喂，個儀器幾多錢啊？可以私下 WhatsApp 我叫阿 Sam 話揾翻嚟，係啦咁樣嘅。係啦，咁但係今日咧我都問題上面仲有冇啲咩問題？有嘅，不過我知道你帶咗啲嘢俾我哋啊，喂。係啊，嗱我講咗先，OK，sorry 啊。咁咧，因為今次喺呢個平台咧，咁我哋就會送出20個，係啦，就免費嘅評估嘅，係啦，咁樣咯，係啦。哇，多謝你啊，Sam 啊。係啦，20個呢度就免費嘅評估啦嚇，咁啊，所以咧就家長們，如果你真係有需要，好想做呢個評估，你就 WhatsApp 呢個WhatsApp 我哋啦嚇，咁就20個嘅呢個評估啦，本身我哋4800蚊sorry 就呢個評估我哋就會俾大家去試下咯嚇，咁你都可以了解下嘅，咁你就 WhatsApp 我呢個即係 WhatsApp 俾我哋就得啦嚇，OK。但係本身你哋收人係會收評估費，不過係免費送20個。冇錯啊，當然啦，當然。係，多謝你，多謝你，係。係啊，咁咁我呢個評快啲大家 scan 咗佢啦。係啦，你可以 scan WhatsApp 俾我哋啲我哋啲同事咯嚇，咁我會嗯送出20個嘅咁樣咯，好。係啦，好咁仲有啲咩問題？得啦，仲有一條我覺得好值得問嘅問題。嗱，其實咧我哋做好多唔同嘅活動啦，或者係例如話呢個腦仔訓練，咁其實我哋最主要都係想幫到一班仔仔女女去提升佢哋嘅能力啦。咁調翻轉嚟講，如果呢個家長問個問題，我覺得係幾值得嘅，好，大家去傾下。我哋做咁多嘢都係為咗去解決仔仔女女一啲問題啦。咁但係與其係咁嘅話，有冇一啲應該更加有效去幫助到佢哋管理情緒啊？又或者係處理佢哋一啲 SEN 特質嘅問題？你有冇啲建議咧？即係例如話你有2本手冊啦，寫過俾我哋啦，即係分享啦。咁有冇啲建議點樣好另一啲方法去幫一啲仔仔女女控制情緒管理咁樣咧？情緒管理咧，其實我覺得係有啲方法嘅，譬如一啲深呼吸法啊，即係你點樣去即係當小朋友發脾氣，首先咧家長你唔好牽動到先，係啦，即係家長咧你控制小朋友情緒，第一你唔好俾佢嘅情緒去牽動到先啦嚇。有啲媽媽係一好激動啊嘛嚇，即係個仔發脾氣佢就好激動啦。首先你就越 calm 咧，其實你越平靜咧，去處理佢嘅情緒係越容易嘅。第一，第二就係可能你會用我哋有啲方法啦嚇，譬如去一啲冷靜區啦嚇，即係我哋叫譬如有一個位嚇，譬如屋企裏面有個位咧，就專係俾個仔咧去冷靜嘅嚇，咁啊亦都得啦嚇，咁但係你要陪佢咯嚇，就唔能夠話你自己過去啦咁樣，佢就會覺得你有被罰㗎啦。咁其實有陣時要同行同感嘅時候咧，就必須要陪個小朋友啦。咁有陣時咧係小朋友講唔到啊，即係佢講唔到嘅情緒。咁其實我覺得係咧，家長們咧有另一個方法咧係你要喺日常當中日常生活嘅時候咧，你必須要多分享咯。自己嘅情感，譬如話媽媽今日好攰啊，因為咧我做咗好多家務啊咁樣，又或者媽媽今日好開心喎，我咧買咗條靚裙咁樣。你係先講咗情緒，然之後講個原因嚇，好簡單就得㗎啦。每一日同佢去分享你自己嚇，屋企嘅人要分享自己，久而久之咧，佢又會分享佢自己咯。媽媽我好唔開心，我唔見咗架車仔咁樣。It's okay，最緊要係去表達到個情緒，然之後個原因係乜嘢？我哋成日都話情緒咧係有一個叫 formula 嘅，就係先表達情感，然之後個原因，
最後咧嗯就係家長們要有個 solution。有個嗯方法嗯幫佢，咁而係幫佢喎，而唔係話佢喎。咁你幫嗯佢啦，譬如佢唔見咗架車咁樣為例，咁你咪俾 A、B、C 去揀咯。A 就係我哋一齊去揾，B 我哋就買架新嘅，C 就可能用第二個代替，咁叫小朋友揀咯。究竟 A、B、C 邊個 solution 令到你會開心翻咧？咁樣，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我哋叫做可以處理到佢個情緒，就會比較容易啲咯。嗯。嗯，你呢個俾我一個好大嘅提醒，即係我覺得我哋好多時作為家長咧，我哋就有時 overlook 咗一樣嘢，就係話我哋淨係喺度揾緊啲唔同嘅 solution 去幫仔仔女女。不過咧，我哋忘記咗，其實我哋都要點樣去陪同仔仔女女一齊去經歷佢嘅情緒，一齊去同行呢一樣嘢。對呀，對呀，對呀，所以個表達上面係必須要即係清晰啦，同埋佢嗯去講咯嚇。咁呢個位，我覺得家長們可以去諗下啊，係喎，其實好簡單嘅啫，即嗯係你唔好講到好複雜啦，咁樣嗯，嚇，甚至乎啱嗯。啱有一位家長Karen 問到啦，咁就話叮叮聲聲頻背後嗰個理論係乜嘢？呢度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啊？頭先我所講嘅係一個條件式嘅彈射啦，咁喺個訓練嘅過程裡面咧，其實個腦波儀咧佢就會量度住佢嗰個腦電波嘅。當佢個腦電波去到一個好嘅腦波頻嘅時候咧，佢就會 feedback 翻俾個電腦，電腦就會相應有呢個 signal 叮叮聲俾佢咯。咁而嗰個叮叮聲咧作用就係要去提升佢嗰啲好嘅腦波頻嘅。當佢嘅好嘅腦波頻越多嘅時候咧，你就會發覺佢嗰個行為上邊就會有改善咯。但係當仔仔女女聽到呢個叮叮聲嘅時候咧，其實係冇任何嘢要做嘅。冇需要嘅，係潛意識知就得㗎啊啦，係啦，潛意識知就啊！得㗎啦嚇。咦，咁其實真係幾好嘅喎！我就咁睇住本書，我當係啊，戴住個頭箍，我當聽住啲嘢，咁就係咁多嘅咯對啊，所以點解咁嚴重嘅自閉症嘅小朋友都做到咯嚇？喎。因為佢哋唔需嗯要有任何 feedback 㗎，佢主要係俾個腦㗎咋嚇咁係，樣樣嚇。咁啊就好似跑步咁，你要喐咯，你只要喐咧就係幫緊我個身體去增加我唔同嘅地方嘅肌肉記憶咁樣咯，係啦。OK，接，好。睇下家長仲有冇一啲問題想問？係啦，我之前咧搜集咗啲問題，咁有部分咧，阿 Sarah 頭先你就喺個分享裏邊已經係回應咗啦，係啦。咁另外有一啲家長問嘅問題咧，其實我已經歸類咗，就係頭先我所問嘅嗰兩條問題。嗯，而或者個別嘅，哦，是否幾時見效，有冇保證，還是因人而異？係有個家長咁樣問。嗯，其實咧佢呢個腦仔運動啦，我哋叫做當然都係因人而異嘅，但係長嗯與短咧，佢都唔多唔少都有改變嘅。即係可能有嗯啲小朋友可能係先情緒先嘅，有啲可能行為先嘅，咁啊嗯各有唔同咯。咁所以你問我咧，佢唔多唔少都會有改變，但係爭在快與慢嘅啫。嗯。咦，Sarah 嗱，頭先咧，係咪有條連結係喺 YouTube 嗰度？咁咧係有一個家長嘅分享嘅，係，不如咁啦，我哋而家咧就用少少時間去播一播呢條連結好唔好啊？好啊，好啊，好啊，嗱，麻煩你俾一俾我去 share 翻個 screen 先啊。好。或者我都得嘅，睇下先。係啊，你 share 個 screen，但係咧你 share 個 screen 咧，你就會去撳埋嗰個聲音分享嗰度。聲音分享喺邊度啊？知啦，我係咪 stop 咗你就可以 share 噶啦係啊，我係啊，？OK，我 stop 咗啦。好，咁我 share 啊，好冇好啊，好啊，你 share 啊。？OK，麻煩等一等下大家。麻煩大家等等啊！
好，我而家 share 個 screen 先。大家而家睇唔睇到個 screen？Share 你都睇到個 screen 嘛睇到啊？ ？OK，好。咁我係一個媽媽啦，咁我本身亦都係一個幼稚園老師啦。咁我有一個9歲嘅小朋友咧，diagnose 咗佢係有自閉症嘅。回想翻咧，其實佢係2歲3個月咧，佢係正式 diagnose 佢係有自閉症嘅。咁其實喺佢歲半嘅時候咧，佢未識講嘢啦。咁我哋都覺得啊，可能佢只不過係男仔遲啲講嘢啫。咁健康院都話啊，咁你等多半年先睇下點啦咁樣。咁但係去到2歲都發覺，咦死啦！叫佢個名佢都冇反應喎，係咪出事啦咁樣？咁於是就即係同佢排評估啦。咁點知真係評估出嚟就真係喺個報告度寫住自閉症咁樣咯。其實心情好沮喪㗎，即係好唔開心。雖然心裏邊係有個底，但係始終當你見咗個報告寫住自閉症呢3個字咧，其實你係好沮喪嘅。因為當你知道個小朋友係咁樣嘅時候，咁排政府服務要排好耐，即係當佢話俾我哋聽啊，原來我哋要等嘅喎，要等候嘅喎，要輪候嘅喎，咁我話死啦，咁唔想嘥咗佢呢一個治療嘅黃金期啊，即係或者我哋叫做學習嘅黃金時期，咁於是就出去揾一啲私人嘅服務去幫佢咯。真係嗰陣時係真係一路喊住，一路就打電話去揾服務啊咁樣。其實最慘就係我根本就唔知去邊度揾服務，其實壓力好大㗎。同埋咧，始終自閉症嘅小朋友咧，佢哋有好多即係小動作啊，同埋同人哋唔同嘅嘢，例如冇乜eye contact 啊嗰啲。咁當一班家長一齊出嚟玩嘅時候咧，有好多唔同嘅小朋友啦。咁你會見到自己個仔仔，哎呀死啦！點解同人哋即係嗰個爭咁遠嘅咧？咁樣你會覺得好唔開心㗎，即係話死啦！咁點樣先可以幫到佢咧？咁樣。初初喺佢 diagnose 嘅時候咧，我哋就揾咗一間私人機構啦，佢哋有提供一啲類似好似學校咁嘅服務嘅，咁咧就每一日3個鐘頭喺嗰度返學啦。咁另外咧，亦都揾咗同一時間揾咗言語治療、物理治療同埋職業治療幾方面一齊去同佢做一啲密集式嘅訓練咯，因為都知道佢呢個時間好緊要啊。但係喺同一時間即係咁多訓練嘅時候，其實個花費好大咯，因為錢係一個問題啦，因為學費好貴啦。咁另外就係因為你每一個 training 可能佢嘅地方都會唔同，咁所以你就要即係帶出帶入啊，要揾人湊啊，類似呢啲咁樣咯。所以其實係所需嘅時間亦都真係比較長咯。我係透過一個朋友嘅介紹咧，去知道有 WeBing 呢個服務嘅。佢就同我講話啊，其實你有一個自閉症嘅小朋友喎，不如你試下啦咁。咁作為一個媽咪咧，其實我哋會咩都會試咯。咁於是就嚟咗做一個評估先啦。咁個評估個報告咧一睇，我話咦〜好重喎，即係好重我個小朋友嗰個嘅情況喎。例如有啲乜嘢咧？言語啦、理解啦、佢嗰個腦嘅發展嘅情況啦、同佢一啲嘅行為嘅表現咧，其實都好配合嘅。甚至乎一啲睡眠質素啊嗰啲，佢哋都可以睇到咯。其實我都覺得點解會咁神奇嘅咧？咁樣，所以我都後尾都冇諗過咁嘅情況之下，我就即刻去 join 咗佢哋個訓練咯。我哋做咗2個禮拜嘅密集式訓練啦。咁我就發覺，咦原來咧阿仔咧佢已經初步可以理解到一啲我哋嘅説話咯喎。作為媽咪就好開心啦。點解佢會突然間會理解到嘅咧？咁跟住到大概1個月嘅時間到啦。咦，佢係直情可以用一啲嘅句子或者一啲嘅説話去話到俾我聽。原來佢真係理解到之前我哋講嘅嘢嘅喎。哇，咁覺得好意外啊！即係短短喺1個月嘅時間，可能因為我係媽咪啦，咁我比較貼身去觀察到佢即係每一日嘅行為模式啊，或者係佢一啲嘅説話嘅表達啊咁樣。咁所以
當佢喺1個月嘅時間就已經有一啲咁，即係有一啲咁嘅轉變嘅時候，其實我哋都好開心咯。咁亦都係因為佢多咗理解人哋講嘅説話啦，亦都有一啲好初步嘅回應嘅時候咧，喺屋企相處上面咧，我都發覺佢同細佬同妹妹相處嘅時候咧，佢哋係多咗互動啊。咁比起以前咧，係差不多係等同零互動嘅時候，又或者要係我哋去提醒佢先至去有互動咧，其實嗰個相差已經係已經係有一個差距喺度咯。當佢再繼續做多一兩個禮拜啊，或者甚至乎1個月嘅服務嘅時候咧，我就發覺佢直情喺情緒控制啦，方面亦都好咗。咁因為佢睡眠嘅質素改善咗，咁所以咧我見到佢個人都係精神咗，隻眼咧之前係得一半嘅，咁而家都開多咗少少，咁我覺得好 surprise 呢一樣嘢咯。常見 SEN 嘅小朋友咧有自閉症、過度活躍症、專注力不足、讀寫障礙，甚至乎有情緒問題等等啦。每個 SEN 嘅小朋友咧，佢哋都會遇着唔同嘅困難嘅喎，例如情緒、溝通、專注力，甚至乎係同學習上面咧都會有一啲唔同嘅困難。對於唔同 SEN 嘅小朋友咧 ，WeBring 都可以為佢哋提供一啲協助治療嘅方案，有效咁樣咧可以改善佢哋各種問題嘅。傳統嘅訓練方法咧，小朋友係要去到唔同嘅服務機構嘅喎，例如一啲物理治療、職業治療、言語治療、音樂治療，甚至乎係遊戲治療。咁小朋友咧要去到唔同嘅服務機構裏面咧去做一啲 training 或者係改善嘅方法啦。咁但係 WeBring 咧就唔同啦 ，WeBring 咧係整體性地去提升一個腦效能嘅，所以咧佢哋係由一個腦科學同埋大量嘅數據咧去 back up 住嘅，以至到咧小朋友咧係整體地去幫佢改善唔同嘅範疇嘅困難嘅。咁所以呢一個服務咧同傳統嘅教學方法就好唔同咯。首先咧，小朋友嚟到我哋 WeBring 咧會做一個 test 嘅，咁個 test 裏面咧係有一份報告，個報告係一個腦效能嘅報告啦，睇到小朋友咧佢個腦質素係如何嘅。咁喺裏面咧都會睇到小朋友有唔同嘅困難或者要改善嘅地方嘅，特別係譬如睡眠質素啦、溝通問題啦、左右腦問題，甚至乎佢個專注力、注意力度，我哋都可以喺報告裏面咧好清楚地睇得到嘅。咁當我哋知道佢有啲咩問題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去幫佢 tailor-made 一個 training 嘅 program。咁 training 嘅 program 好簡單，只係帶住一個腦電波儀器，透過遊戲咧就可以改善得到㗎啦。其實傳統嘅訓練咧有個情況就係我需要帶佢去唔同嘅地方啦。除咗錢之外咧，時間好緊要啦，同埋你去唔同嘅地方嘅時候，你都需要舟車勞頓啊。其實除咗小朋友會有啲攰之外咧，其實家長本身都好大壓力啊，因為你要帶佢去唔同嘅地方，你又要記住原來每一堂又唔知去邊度咁樣。咁但係相對起 WeBring 咧，我就覺得因為佢咧譬如每一堂嘅訓練裏邊咧，其實就已經包含咗好多元素喺裏邊，例如又有言語啦，會有專注力啦，一啲抗壓嘅能力啦，甚至乎一啲腦部嘅發展啊，其實佢都可以兼顧到啊。咁所以咧，我覺得相對地咧係會對家長嚟講咧係會簡單啲。咁另外咧就係我會喺佢一個咁樣嘅訓練裏邊咧，其實我會見到佢已經係有一個循序漸進嘅進步喺裏邊咯。OK， OK。好。Wallace， 我想補充少少啊，因為好啊，嗰個免費嘅 task 咧係 for 4歲到16歲嘅孩子嘅。OK， 係啦，咁我想要補充少少。OK，係啦，因為有啲家長即刻話我自己做得唔得咧咁樣，咁因為我想集中喺孩子嗰度先，係啦，咁所以4歲到16歲嘅孩子係啦咁樣。好，陣間我喺個群組裏邊，我分享呢一頁嘅時候，我都講明佢4至16歲嘅仔仔女女先至可以參與。冇錯，唔該晒。不過應該好多人報咗名啦，係嘛？
係啊係啊係啊，我啲同事已經話啊，有啲家長已經有 feedback 啦，咁都多謝家長們，係啦。好，OK，好嗱，係今日嘅講座係會有重溫嘅，咁咧我哋有少少後期製作啦，跟住咧我哋預計喺2至3個禮拜裏邊咧，我哋就會擺上 YouTube 同埋 Facebook，咁咧就俾大家重溫啦。咁我哋今日嘅講座到呢度都差唔多啦。我睇下有冇一啲家長留言係要回應一下先嘅。分享個案很神奇，咁短時間咁大轉變，對於我哋呢類孩子簡直係神話啊！係啊，其實我呢個回應下，其實咧有部分家長認識我同埋仔仔啦，咁其實咧舊時真係未有呢啲技術啊，係科技嘢。咁我哋只可以用好傳統嘅手法啦，就係例如一齊去做好大量嘅運動啦，大家都知道啦。去學畫畫啦，學彈琴啦，訓練佢嘅左右腦啦咁樣。咁其實係都見到有進步。呢10幾20年裏邊，一嚟係要好堅持啦，二嚟係要花好多時間。咁我相信科技係會帶嚟我哋一啲嘅便利嘅嚇。咁有家長會問：哇，Wallace 你成日喺個唔同嘅講座裏邊去提供唔同嘅方案，或者係同大家去分享唔同嘅方案。其實我自己相信自閉症係有好多方法可以處理。咁一嚟就係因人而異啦，即係話呢一個Wellbeing係其中一個好好嘅方法啦。二嚟係好要靠大家嘅堅持。呢一個我覺得係走唔開嘅一個必要嘅元素咯。係呢啲科技只係一啲，我某定程度上係一個好幫助大家去處理解決仔仔女女嘅問題，但係都要好需要家長同埋仔仔女女自己嘅投入嘅參與咯。咁我相信阿 Sarah 你見到咁多成功例子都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啦。係啊，我哋都其實中心都開咗6年㗎啦，過往都接觸咗1萬個 cases 咯嚇，所以呢個都係啦，大家都我都好感動嘅，因為見到佢哋嘅改變咧，其實就幫咗佢哋嚇。係嗱，最後一個家長問啦，就話喂，有冇一啲 research 嘅 support 啊？即係喺一啲official 嘅 organisation 啊，咁我知道係有嘅。陣間喺個 power，我頭先見到個 PowerPoint 裏邊都有啲證書啊，係咪？或者你係可以家長，如果你真係需要咧，你可以上網search neurofeedback 或者係神經反饋嘅 paper 係好多㗎，係好多㗎。或者係直頭係上你哋嘅網站裏邊去睇翻，咁其實就會見到原來呢啲research 嘅 support 咁樣。係。好啦，好。咁我哋不如個講座就去到呢度啦，好唔好啊？係，有咩問題咧？隨時 WhatsApp 我哋問都得嘅。OK，好，唔該晒 Sarah，我哋俾啲唔該晒 Wallace，多謝大家家長們，好啦，拜拜。拜拜，唔該晒。好，拜拜。